大家好，今日嚟到嘉里酒店嘅大灣咖啡廳食午市自助餐，成人每位403蚊。我估唔到咧，我係可以一個人坐4人台嘅。咁就先介紹咗凍海鮮區啦。今日咧個凍海鮮咧就總共有5款，就分別有蝦啦、蜆啦、螺啦、青口同埋蟹腳。佢呢度每款食物同埋調味料咧都會有塊牌仔會介紹佢係咪素食啊等等之類嘅嘢。喺凍海鮮區嘅隔離咧就係刺身區啦。咁咧今日咧就有4款刺身，就分別係八爪魚啦、油甘魚啦、吞拿魚啦同埋三文魚。佢呢個刺身區嘅食物牌咧有少少錯誤，因為佢擺錯咗位置。咁喺刺身區隔離咧就有4款嘅壽司。咁咧就先試咗啲凍海鮮啦。咁呢度嘅凍海鮮就前後就有5款啦。咁呢度係有蟹腳提供啦。咁我就先食咗個蟹腳先啦。個樣係咁樣。老實講就乾咗少少咯。近排食過最好嘅話咧，我都係會揀帝苑。咁當然我而家食就食第一轉嘅蟹腳，我一定會攞出去再攞多轉，因為始終我即係要食過2-3轉先可以真係有結論。但係第一轉嘅蟹腳我覺得係麻麻地嘅，跟住試過螺啦，咁啊我驚驚地啊，因為我食過好多幾次嘅螺都唔係咁好食。即係嗰啲螺肉就爽嘅。第2轉嘅蟹腳啦，咁又再試下佢個質素係點樣。咁啊頭先第1轉我就覺得麻麻地啦，咁我當然要食第3次先可以確認到係咪真係咁樣，定係或者黑咁啊，有陣時好黑咁啊可以。但係第2轉咧，啲蟹腳佢賣相咧係 OK 嘅喎。而家就先試下先。好過第1次嗰啲。反而我覺得係 OK 喎，佢個俾個種類有吞拿、油甘、三文魚同埋八爪魚4款啦。咁吞拿魚就合格水平啦，就冇乜點樣腥嘅。即係已經係算唔錯嘅。即係如果你問我嘅話，咁喺即係食吞拿魚咧，就唔需要話原料即切出嚟係即刻食係最好嘅。相反係要熟成，擺佢3幾日，跟住佢啲味會更加出。食佢濃啲咧，就其實我會推薦食赤身位置嘅。我覺得係油甘魚幾好食。喺凍海鮮區嘅另一邊咧，就係沙律區。因為今次嘅主題係泰式主題，所以有木瓜沙律。喺凍海鮮嘅對面咧，就係擺放咗芝士啊、火腿啊、麵包啊。呢度嘅飲品區咧就有汽水啊、果汁啊。佢個咖喱蟹肉飯係石鍋上嘅，我覺得佢可以辣少少，等佢熱多陣都會有少少飯焦。佢今日只有1款嘅燒牛肉，其實真係偏少咯。即係一款嘅切肉，試下味先啦。咁佢呢度反而雖然佢係得1款嘅燒牛肉啊，但係佢啲醬料係都多選擇嘅。有啲淡嘅，但係即係佢唔鹹，即係唔鹹唔韌嘅嚿肉。
相係比我預期中好啦，當然就佢呢度嘅熟食區咧嘅種類咧就其實就唔算多嘅，但係咧佢就唔係好似我之前食帝苑咁樣咧就放棄狀態嘅，咁佢其實都咁佢中式同西式都有幾款選擇啦，咁就因為佢呢個係泰式主題嘅關係，佢都有少少泰式嘅元素。佢呢度咧都有幾款嘅印度嘢嘅，喺最遠處咧就係粉麵檔同埋少蒸籠嘅嘢，主要就試咗啲泰式西式嘢啦。呢個豬肋骨咧係最好食，呢個泰式烤雞咧係滑嘅。冇乜味道嘅主芡，舊魚咧一夾咧就散開晒。自助餐嘅中間咧就係甜品區啦，佢總共咧就有8款嘅雪糕，而其中5款咧就係 Gelato。呢度嘅甜品咧係冇圓過嘅大蛋糕嘅。呢度有即場整嘅 pancake 同埋雞蛋仔。咁我就拎咗幾款甜品啦，咁我試過晒之後咧，我會覺得咧就全力去食雪糕。咁我就先揀咗榴蓮味同埋泰式奶茶味啦，先試咗個榴蓮味先。哇，好濃啊個榴蓮味！喂，呢個好食喎，呢個真係。即係如果你係中意食榴蓮，呢個係一定要食。我覺得比我上次喺柏寧酒店食嗰個榴蓮嗰個更加好食。呢個頭先我食完個雪糕，我覺得係幾好食嘅關係咧，咁我就出去攞多轉啦。咁咧今次咧我就揀咗個揀咗個班納嘅 Gelato 同埋一個芒果嘅雪巴，咁就配上佢個雞蛋仔。佢自助餐唔需要話要點樣順次隨食，你可以一入嚟就食甜品又咁，即係好似我咁樣雪糕配雞蛋仔咁樣一齊食又得。佢個雞蛋仔 OK 喎。咁就自助餐就食到嚟呢度啦。咁整體上比我預期中係好嘅。佢嘅雪糕，尤其是佢個榴蓮係真係好食。佢個榴蓮真係好食。我都要強調多2次咁樣。下一次再去第2間嘅自助餐食啦。咁就多謝大家收睇啦。咁下次再見，拜拜。